好，起步10:04。好，呢個人礦灣啊，好啦，搞掂。I'm not allowed on this beach, but you feel搞成咁啊！有師兄企高啲啊！哦，銀礦灣。OK，我哋接住今日河馬。好，嚟到個位啦，咁就轉入去。小狗啊，喺度咁啊，轉入去。過橋啊！好，自爬山啊！呢度叫做東灣頭村。阿斌仔拍咗嘛？你斌仔拍先嘅，以前都斌仔拍先嘅。OK 啊，翻工啊佢話啊，係啊。我想繼續啊！好好，你睇住跌咗落河啊嚇！流完嗰招喎，行得慢嘅，唔知你幾個鐘。好，呢度上。行到得馬嘅，行得慢就不知鐘咯。係啊係啊。哦，要戴手套啦。到起啦，係啊。好啊，幾好多啊！唉，慢慢行啊，唔好急。停喺度啊！光前，好，咁我哋繼續上啊！呢度比較密啲，呢個密啲啊！哦，呢度梅窩由呢度上嚟嘅，好轉翻上去，好密喺度，哎呀密林咁啊！哦，繼續啦，浮山碎石啊，係啦，密麻麻，好上到嚟啦，嗰邊。哦，呢度過嚟嘅，喺度咁樣，出邊梅窩，呢度。嚟啊！唉，攞啦！OK。好，河馬呢度走啊，過去黃龍嶺啊。未。係咪呢度落啊？應該係啦，係啱啊，黃龍嶺啊。睇錶啦，係啦。睇唔到個錶。落山啦，國坳，我哋去黃龍嶺啦，應該係好啊。馬哥而家冇行喎，耐醒落啊！呢邊落嚟噶，好啦，嚟到個山澗位啊，啊啲隊友幫手啊，過澗啦，啊喺度小休。有，嘿，我跟住200。
有啊。好。慢慢上。掂㗎嚇。拉佢上嚟啊！啊，掂個手得㗎，掂個手得㗎，掂個手佢係安全㗎啦。喂，你隻佬咧？喺後邊啊。係啊。好，呢條係小心啲就得㗎啦。東灣頭坑啊，嗱，而家喺你耳仔啊，你喺帽嗰度啊，有啲蜜小蜜蜂啊，唔好理佢就得㗎啦，唔好理佢。你唔好搏佢啊！逼佢全部啲人都遭殃啊！唔好搞佢。係啊，佢係斑馬嚟㗎，即係。係啊，佢有發受風啊！好啦哇，真人好啦，好好斜度。啊，呢度幾斜，過嚟啊！喂，都上嚟㗎，下邊東灣頭坑，咁我哋喺對面山頭過嚟嘅。好，由呢邊上嚟嘅，望上去，嗱，我哋由下邊呢個屋仔嗰邊，慢慢咁上山徑上嚟，落咗個 deep V， 好，再上翻去呢度，嚟到呢個位啦，後邊蓮花山啊嗰啲啊，好啦，嗱呢個黃龍嶺有隊友喺嗰邊啦，黃龍嶺呢邊過嚟㗎，好呢度，今朝就中間有窩窩上嚟嘅，咁而家11點零幾分08分，有啲隊友仲喺對面山頭啊，好啦，我哋上緊黃龍嶺，條路好靚㗎嘛，就呢條路。呢度咁樣啦，幾靚，有啲上到山頂嗰位啦。好，我哋繼續。好，一隊友上咗嗰度啦。喺度，有3隻。我哋有個大石頭中間嗰度，呢度過嚟啊！哦，黃龍嶺，好，東灣頭啊，就係話呢邊上嚟㗎，呢度，呢邊梅窩個灣，好，呢度繼續上山頂，就嚟到頂啦，黃龍嶺下邊梅窩碼頭，好，回望轉頭。仲有啲喺對面山頭，山腰啊！好，繼續攀頂啦，黃龍嶺，有石嘅，哇！好，仲有啲喺嗰邊啊，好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黃龍嶺嘅冇啊，係啦，黃龍嶺嘅頂高200米，係啦。帶隊嚟到呢度，黃龍嶺小休，係阿華哥，好啦，望一望梅窩嘅風景，下邊就梅窩啦，呢度蓮花山啊，呢度，好小休啦。11點半嚟到呢個位，小休完走啦，呢度落翻去啦。東坑尾啊，東灣尾咁嗱，呢個梅窩啦，呢個走啦，跟住話直落噶啦。由呢個上面落嚟啦，落緊另一隊友，好啦，好線喺度，跟住咁樣過翻嚟呢度嗱，隊友咁樣。跟得咁太貼啊！因為一線到人喺前面嗰個落係啊。一個加一個留翻一個人位，佢哋2米啦佢。呢個東灣頭高155米，咁我哋而家落翻去東灣尾，咁啊結束行程噶啦。後邊就係蓮花山。好，嗱落啦，落翻去梅窩嗰邊嚟嘅呢度。好啦，呢度有個大石頭啊，下邊梅窩。好啦，咁啊跟呢度走啦，落翻去啦，呢度咁樣嘅。
好啦，差唔多啦，落到嚟啦。肯定呢邊喎，你放心啦。冇行錯啊！好，咪有我喺度喎。梅窩落翻去東坑尾啊！好咁嘅，呢度啲墳頭啊，上面呢個蓮花山，好得自己識，好好呢度落嚟啊，少少難度，少少難度，我嚟啊！少少難度啊！到啦，到村㗎啦。好，應該你應該哎呀！應該兩位領隊啊！嚟啦！伸唔到咁大隻腳。好嘢！好，落到嚟啦，見到欄杆啦。好，12:06呢度出翻去梅窩嘅。喺度咯。好啊，公仔啊！好啦，出翻去梅窩啦。好啦，12:08。好。幾好啊！係。就係相思仔嘅。係啊，冇錯，係佢相思，冇錯，話尾係靚啊靚。好神似㗎。係啦，好靚，幾靚，好嘢。唉，真係呢個東灣尾啊，東灣尾村啊。即係你藝術家啫，藝術家。出到村嗰度仲有一幅雀仔㗎。好，離開啦。係啊。係啊。嗰個大啊，嗰個仲有嗰幅都好大幅㗎。好，影下呢邊先。有人出去仲有一幅㗎。好，我哋呢邊過嚟㗎。好啦，由東灣頭落嚟嘅。好，我有呢個艇啊。嚟到呢個位啦，橫塘村啊，出翻去啦，出翻梅窩。呢個梅窩橫塘村改善工程個牌啊，好啦，咁啊就好啦。魚仔，有車啊，單車啊，係呢度啦。有壁畫喺邊度？你幫我影張啦，好冇？你幫我影啦。哦，嚟到呢個位啦，翻去街市嗰邊，咁啊完成啦，前面領隊啊，好，涌口村公廁，好，企鵝，好啦，12:30啦，咁啊今日差唔多啦，出翻去啦，散隊啦我哋。散隊啊 OK， 30分，好啦，好，到步啦，大家都係啦，散隊啦，好啦，今朝起步個位啊巴士站走啦。 ，OK。哎呀，唔係。